Hello，四年班嘅同學仔，呢條片咧，陳 Sir 同你一齊溫多一次份數嘅基本認識。好啦，咁我哋咧睇翻呢一份嘅嘢先。嗱，第一樣嘢你要識得將啲份數去分類啦。嗱，咁真份數、假份數咧，大家都識分嘅啦。你就去諗翻嗰句嘢係真定係假嘅啫。舉個例子就話，喂，陳 Sir 好靚仔噶嘛，係人都知係真嘅呢樣嘢，係咪？咁但係譬如我哋睇睇啦，1/4，嗱，上面嗰個係分子啦，下面嗰個係分母啦。阿仔細過阿媽，呢句嘢真定假㗎？喂，使你講咩？陳 Sir 係人都係㗎啦，係人都係阿仔細過阿媽㗎啦。咁呢個咪係叫做真份數咯。咁如果嗰句嘢係假嘅，譬如話喂，阿仔大過阿媽喎，邊有可能㗎？或者阿仔同阿媽一樣大嘅，咁點生得你出啫？咁呢啲咪係假份數咯。咁呢個咧要記得分翻清楚真份數、假份數先。好啦，咁至於大份數咯，嗱，大份數咧大家會比較唔熟㗎。記住大份數我哋係有兩部分啦，一部分咧就會係整數，得唔得？首先咧會有整數嘅部分先，再嚟就會有份數嘅部分。但係記住呢一個嘅份數咧必定係真份數嚟㗎。咁所以咧，大家去做呢一份嘢嘅時候咧，好多時4又2/3喎，呢一個咪就係大份數咯，唔係啊！記住佢不是大份數，點解啊？因為而家你見到呢一個部分咧係假份數嚟噶嘛，咁所以咧佢唔屬於大份數嘅，呢個要清楚先。再嚟啦，40咧就記住40呢個數咧係一個整數嚟嘅，咁你唔好揀落去份數嗰度啦，完全唔關事嘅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咁然後咧，去到下面份數嘅表達上面啦。嗱，逢親去到份數嘅表達咧，有啲咩嘅重點位咧？嗱，基本上咧有一個超級重要嘅重點位，就係一定係要等份噶。咩叫等份啊？簡單講，即係公平咯。OK， 即係譬如有一日啦，喂，陳 Sir 喺路上面執到個 pizza，OK， 咁然後分開佢先。嗱，我分開佢呢一半咧係你嘅，剩翻嗰半咧係陳 Sir 噶，咁你開心嘛？唔開心啊？係咪都唔公平嘅陳 Sir？好，再嚟多次咯喎，咁所以重新嚟過啦。陳 Sir 係個好人嚟嘅，陳 Sir 唔會咁衰。一日路上面咧，陳 Sir 執到個 pizza，咁我分一半咯噃，呢一半係你嘅，呢一半咧係陳 Sir 嘅。咁而家開心啦，係咪？咁你就會食啦，係咪？都唔好食。陳 Sir 喺路上面執到個 pizza 啊嘛，咁你梗係唔會食啦，係咪？好，咁但係記住啊，我哋係要等份㗎。好啦，咁所以而家你會見到第二條啦。而家呢度係唔等份噶嘛，咁你同我切翻開每一份一樣大細先 ，OK？ 咁你見到每一份都係一個正方形仔，我哋切翻開佢先，然後再表達就得噶啦。咁記住分母就係數晒全部有幾多格，數過都要數，有顏色冇顏色你唔使，你數晒佢得噶。分母有16格，咁咪16咯。咁然後有顏色嘅係3，咁3/10，得唔得？分子係講緊要啲乜嘢嘛？好啦，去到第4條啦。咁呢一度咧點樣去表達咧？先講多次假份數係點樣表達。嗱，假份數其實我哋會將個焦點咧放喺其中一份嘢嗰度，得唔得？我哋只係望其中一份嘢嘅啫，假份數嚇，淨係望一份嘢嘅啫。咁你見到佢分咗做4份啊嘛，然後望完一份嘢，我哋先至全部再睇，得唔得？咁呢度分咗做1、2、3、4、5，有顏色嘅係5，所以會係5/4。好啦，至於大份數咧，我哋就會分咗整數同埋真份數部分啊嘛，完整嘅咪係整數部分咯，所以呢一 part 咪就會係整數嘅部分咯。咁唔完整嘅咪就係份數嘅部分咯。咁所以呢度就會係1有，然後1/4咁樣去諗咯，可以嗎？好，然後去到下面嘅題目啦噃。好，接下嚟咧，我哋就會講最簡份數嗰樣嘢啦。嗱，最簡份數咩意思啊？用人話同你講，即係約到盡啦。OK， 咁陳 Sir 就會話噶啦，用2、3、5、7去除。咁呢個係基本嘢嚟噶。咁但係最準確嚟講咧，就記得我哋攞翻個質數去除。嗱，舉個例啦。嗱，我試2條俾你睇啊。嗱，譬如話60同36啦，咁你記得可以開翻個短除法先。好啦。咁呢度擺咩落去啊？諗到乜都可以擺嘅，其實你夠勁嘅，你諗到譬如諗到個4，咁你咪擺落去咯。4、4、9、36，4×15就60咁樣。咁但係記得要諗清楚，仲有冇嘢除？2、3、5、7啊嘛。譬如話而家仲除到3，咁你就唔好停咯噃。擺個3，9除3 3，15除3 5，OK。去到呢一個位 ，3 同5、2、3、5、7都除唔到啦，咁你先好停咯。OK。咁然後個短除點樣去睇㗎？本身係36啊嘛，咁咪變做3咯。本身係60啊嘛，咁咪變做5咯。咁所以就會係5/3咁樣去做咯。好啦，
咁然後舉埋呢一個嘅例子先。好，34同51咧，你會發現係勁難做噶。除2，咁51唔係雙數啊，除5都唔得啦，係咪？3加4係7，咁除唔到3噶噃。除7咧，我話埋俾你聽啦，唔得。咁點算咧？冇得做喎，陳 Sir。嗱，正常啊，如果你諗唔到咧，咁啊我都唔怪你嘅。咁但係咧，學校叫得你約，咁一定有得約㗎。咁點算啊？咁啊再試咯，再試質數咯。11唔得，13唔得，你可以試一試17。原來34除17咧會係2，51除17會係3，見到嘛？所以記得咧要試一試啲質數噶。咁34變做2，51變做3，咁我哋會咁樣去做咯噃。好啦，接下嚟咧，我哋會係等值分數。咩叫等值分數啊？相同意思嘅分數。咁記得咧，我哋要去做翻一個擴分或者約分啦。咁啊，逢親擴分啦，尤其擴分咧，記得要用最簡分數去做噶。我就舉例子啦。譬如話咧，我哋望一望中間呢一個嘅例子啦。好，而家我哋要將24變呢個，18變呢個，你就會諗一個問題，喂，18變唔到做33，咁即係出錯題目，唔通？唔係啊，點解佢變唔到咧？因為佢未約到盡咯。OK， 記住用約到盡嗰個嚟諗噶嘛。咁你試下用約到盡嗰個先啦，18同24。咁啊，時間關係啦，做快少少，擺個6俾你，3同埋4啦。咁所以會見到其實咧，我哋係會變咗做3/4先嘅。好，咁然後嚟啦噃，3/4，我哋就會用呢一個數咧去出發嘅。3變做33，4變做下面嗰個，得唔得 ？OK， 咁你諗翻啦，喂，3點變33啊？乘啊嘛，係咪？咁你咪寫翻咯，乘，咁乘幾啊？11、12啊嘛，咁24咯。你會見到啊，原來好多時咧，我哋係要用到最簡分數咧，你先可以變到我要嘅嘢出嚟噶，得唔得？咁所以記得變做個最簡咯。好，下面假分數化大分數，大分數化假分數，咁呢個講好多次噶，咁要自己背啦。嗱，最常見啦，假轉大就只除冇啦，咁樣 OK， 或者有另一個講法嘅，一陣間再講啦。咁至於大分數轉假分數仲簡單，咁啊分母唔變啦，咁然後呢度呢一度就乘埋，然後呢一度就再加埋佢。咁就得噶啦，即係4乘1加1咁啊5咯，咁樣。咁呢個要背熟佢，一定要背嘅。嗱，咁至於假分數轉大分數咧，我費事大家死記得太慘啦，我解釋多次個原理俾你聽。咁但係嗱，都離不開係要記噶啦。嗱，首先分母唔會變嘅，咁然後喂，本身有5份啊嘛，但係你會知道其實4份嘢咧就可以夾埋做一個整體噶啦嘛，係咪？咁所以而家既然我有5份嘅話，咁即係我可以將一部分攞出嚟變整體嘅喎。4份嘅可以變咗做一個整體，咁所以我咪喺5份嗰度抽4份出嚟咯。咁然後變到做一個整體啊嘛，整數嗰邊咪會加1咯。所以有另一個做法咧，其實我哋會係減分母加整數，咁樣去諗都得嘅。其實好多時，譬如你去加減法咧，你用呢個方法去諗咧，會快啲添。係啦，咁啊5減4會係1，然後整數多咗1。嗱，舉多一個例子啦噃。譬如話9/23，咁又係啦。咁今次分母係9啊嘛，咁啊抄咗先啦，唔變嘅。咁而家9份就為之一個整體啊嘛。咁所以其實23其實一定抽到9份出嚟㗎，咁我咪抽9份出嚟咯。減9，咁其實減到2次9㗎。我減到2次9就變到做2個嘅整體，咁所以整數嗰邊咪會加翻2次咯，得唔得？咁所以減完之後23減9減9就會係5啦，咁然後整數加翻就會係2，咁啊2有9份5咁樣去做。咁但係喂，咁點解我想唔搞呢個方法要教只除冇咧？咁有時可能減好多次啊嘛。舉個例啦，喂13，3係一個整體啦，咁啊抄下先。咁今次每3份可以變咗做一個整體啊嘛。喂，咁但係13，喂有排減喎，咁咪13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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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3咪有排做咯嚇。咁點算啊？所以其實好多時我哋最嬲尾咧，我哋都係用只除冇嘅方法噶啦。只除冇即係點啊？我哋照除咗先啦。13除3 3 4 1 12，餘數係1。呢度係咩意思啊？當你計到係4嘅時候，咁咪即係代表我可以減到4次咯。OK， 我減到4次，所以整數嘅部分咪會係4咯，得唔得啊？咁而呢一個嘅餘數即係減唔到嘛，減唔喐啦嘛，咁我哋咪剩翻喺分子嗰度咯，得唔得？咁所以我哋個只除冇其實係咁樣去做，個原理會係咁咯。咁呢個要同我溫翻熟佢啦。好，然後加埋個分數比較嚇，咁啊差唔多噶啦。嗱，分數比較咧，我哋有幾個嘅重點位啦。嗱，記住第一個 key 啦 ，key 1。我哋會將假分數轉做大分數啦。我都係咁煩，我哋問多次個問題。喂，咁點解要轉啫？陳 Sir 下次叫你喂
下次你做卷，你同我跑10個圈，你先開始做。你跑唔跑啊？唔跑係咪？咁你要記得個原因啦。喂，即係唔係身上講嘅嘢都合理啊嘛？點解要轉？因為大份數有整數。咁點解有整數咁正啊？方便比較嘛，係咪？咁所以呢個要清楚啦。OK。咁第二樣嘢個口訣啦，就係我哋叫做大個仔啦，細個媽啦。咁啊，記得逢親比較分子。咁啊，阿仔梗係要大嘅。咁如果要比較分母咧，阿媽要細嘅，靚女啲啊嘛，阿媽後生啲係咪？咁呢個要記住佢啦。咁另外第三個 key 咧就係記住答嘅時候咧，要答翻原本個樣咯。OK， 即係人哋俾乜你就答翻乜啦，你唔好求其俾你計咗嚿嘢出嚟啦。OK， 咁啊，佢都教多次呢個例子啦。咁點樣去做啊？OK， 好啦，嚟睇多次個例子啦。第一件事呢度有個大份數啦，咁啊轉翻俾佢咧，3有1/3啦。好，咁然後咧嗱，教多個小技巧啊。記住好多時大家比較咧，通常錯咩咧？兩個比較冇問題喎，第一去到3個甚至乎4個咧，大家就會比下咧，就唔記得喂咁將上一個係大定細啊，咁樣會傻咗噶。咁點算啊？用翻一條線先，寫翻細同埋大，逐個擺翻落去咯，你唔會錯啊。3有3/1一定係最大嘅，咁我寫翻啦10/3啦。咁然後譬如話2有5/1，2有4/1。咁邊個大啲啊？比較緊個分子啊嘛，分母啊嘛，係咪？阿媽要後生嘅，咁我梗係揀後生啲阿媽啦，係啦。咁然後再揀另一個阿媽。好啦，咁再嚟啦噃。好，咁又譬如話2有1/4同2有3/4比較，邊個大啲啊？而家比較緊個分子啊嘛，阿仔要大嘅，咁所以插翻落去啦，2有4/3咁樣咯。OK， 咁所以你咁樣一條線放晒上去先，咁你就睇到啦。如果大至細嘅，你咪咁樣望過去咯。咁如果細至大嘅，你咪相反咁樣望翻過去咯，得唔得？咁你就好容易咧去寫到個答案出嚟噶啦。咁啊，提多次寫落去嘅時候咧，要寫10/3，你又唔好寫3有1/3，得唔得？嗱，咁呢一度咧就係啲份數嘅技巧。咁啊，翻屋企咧記得同我溫翻熟佢咯噃。